就講緊邊一個數目字咧？就講緊呢個二字啦。二咧中國嘅寫法就係兩畫啊。阿拉伯數目字啦，佢五行咧就屬土嘅呢個咧二咧係屬於坤卦昆蟲個坤嗰個讀音坤卦，而佢係咩咧所有我哋有個口訣就叫坤六斷，即係換句説話講，佢係斷開六份嘅呢個比較容易記一個卦象啦。佢主管咧係主管病嘅亦都係代表咗咧係要人照顧咁解所以換句説話講，二呢個字咧係代表咗病，亦都代表咗照顧而咧會好多時咧會出現咗就係咩咧？就係勞而無功喺八卦入面咧所解釋咧就係咧坤咧係代表咗嘅人物身份咧係代表咗母親。你諗下一樣嘢，好多時阿媽為你做過咁多嘢，你係去感激佢多謝佢定係會埋怨佢多咧朝頭早出門口嘅時候又要你着多件衫，夜晚又要你冚多張被，食飯又驚你唔飽出入又提你小心可能你會覺得我咁大個人啦都已經識照顧自己啦，但係換句説話講，你諗下一樣嘢，阿媽咁關心你，因為你係佢個仔，所以佢願意去孕育你，去照顧你。但係相反地一樣嘢就係咩？就係會出現咗就係唔單止你冇感恩喎，仲好多埋怨阿媽好煩成有冇試過咁嘅情況出現所以換句説話講，坤呢個數即係二呢個數會做代表咧勞而無功咯。坤代表病，亦都主宰係咩咧？屬於細菌嘅病嘅細菌嘅病咧，最容易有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呢個土啦，腹腔五行屬土，土即係中央，中央即係代表咗我哋嘅腹腔亦都代表咗我哋嘅腸胃咁腸胃最需要就係乳酸菌嘅，唔夠乳酸菌咪會容易肚痛咯咁換句説話講亦都咧坤卦亦都代表咗咧女人口多即係叫做長舌婦咁解啦。所以換句説話講，逢係有二字嘅人咧，都會容易偏向主病多嘅喺個電話號碼入面。咁而咧佢有冇好嘅地方咧？呢個二係代表咗阿媽去照顧一個家庭所以咧如果當旺嘅話咧就會咧有家業興旺，但係咧有旺嘅嘢但係唔可以避免，同樣都會有我頭先所講嘅主病勞而無功腸胃病嘅問題嘅。所以電話號碼二字喺我哋呢一派嚟講咧，我哋係絕對唔會用嘅講翻呢一個就係電話號碼啦，喺唔同嘅宮位有唔同嘅特質變化。咁如果咧二今日講咧就講咩咧？二係代表咗菌病啦，亦都代表咗腹腔嘅咁亦都代表咗咧係另外一樣嘢就代表咗係泥嚟嘅即係我哋種花所用嘅泥嚟嘅泥咧嘅特質就要濕潤啦，又要有呢個有呢個叫做乾得嚟，又要有帶少少濕得嚟，又帶少少乾都其實。所以換句話講，你留意下啦，如果咧尾一係呢個2號嘅人咧，你留意下佢其實都係一個幾麻煩嘅，熱得滯又唔得，濕得滯又變咗泥漿，乾得滯又變咗沙石。咁所以咧，二呢一樣嘢係咩？但係你要記住喎，逢係有濕泥嘅地方，都有唔同嘅細菌昆蟲去滋生嘅喎。咁你會容易啲更加記得二呢個數咧嘅特質係啲乜嘢嚟嘅。好啦，二如果喺最尾嗰個位咧，基本上你可以話呢個人咧就與病咧就基本上係有緣，但係一個人冇可能24小時都病噶嘛。如果24小時都病緊嘅話，其實佢應該係住緊醫院㗎啦咁所以換句話講，呢啲你可以話俾佢哋聽係咩咧佢係一個咧盲塞嘅人嚟嘅即係換上一個路係唔開成咁樣呢啲係偏向容易咩咧？你諗下一樣嘢，頭先我講緊泥係又要有太陽曬住，但係又要有濕潤，咁即係熱又唔可以過頻，凍又唔可以過頻曬又唔可以曬得太多，曬得多變沙濕得滯變泥漿。咁你留意下一樣嘢係咪都幾難服侍所以換句話講，二字喺尾嘅人咧，其實都係一個難服侍嘅人咯。假如講下第一次入嚟睇 Ken Sir 能量教室嘅話，記得就訂閱咗我呢一個 channel。過往我拍咗過千嘅影片咧，講及到咧電話號碼數字咧對人有幾大嘅影響，同埋咧點樣運用電話號碼數字咧就提升自己個人嘅能量。能量越大就運氣越好，能量越高就吸錢越易或者越多。你都想咁㗎，所以記得就訂閱咗啦。再加埋嚟緊，我繼續咧會為大家拍更多啦，就免費嘅影片咧，講及到咧電話號碼數字咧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面咧可以提升到自己嘅狀態，掌握嘅結果，金錢、事業、地位關係、健康嗰方面咧，點樣可以幫到我哋？記得睇晒呢一個短片啦。
尾二嘅話咧，2號喺個尾二呢一個位嘅，尾二呢一個位係代表咗咩啊？呢個就身啦，平啦，平係代表咩啊？平輩啊嘛，朋友啊嘛，身平愛食啊嘛，即係代表平輩。即係你換句説話講咧，你會遇到一啲同樣都會有一啲叫做文室嘅人遇到會識到呢啲朋友嘅咁所以點解咧係咪真係有啲即係你有啲上堂嘅同學啦未上堂之前咧都好多個咧都會走去問下我成呢個 number 得唔得？嗰個 number 得唔得成咁話我哋自己學啦。點解一樣嘢？基本上我係好無情嘅，任何一個人同我講我都話一個原則，起碼呢個原則就係咩？就係2、3、5、7、0，全部唔要得點解咁決絕？你諗下擺喺邊個位都死啦一陣間你睇埋落去就知㗎啦平輩咁你識埋啲人係文室或者可以叫做咩蠢蠢，你留意個蠢字係咩嘢？係由個春天下面嘅蟲啊嘛，春天嘅蟲嘅特質係啲咩啊？啱啱瞓醒，所以換句説話講你有個二字喺尾二嗰啲咧，你見到啲朋友咧個個都如夢初醒，即係揀句香港一個著名嘅電話電信公司就係叫做1010，即係10下10下嘅呢啲人咁如果係咩咧如果咁再加埋啦，咁同樣一個道理就係咩？都係又蠢同埋咧就係咩咧都講過病，即係身體差，或者係咩咧不注重健康咯。當然啦上面都講過，2係代表咗菌病復康，即係換句話講咁係咪你啲平輩個個都肚痛啊？咁你唔係好恐怖？你帶住一個。你係擁有一個2，你個尾二個 number 係2號，咁你行近邊個朋友度，邊個朋友都病？唔係係最主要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一啲真係會 stable， 即係會 keep 住喺你身邊嘅人咧嗰啲就會有機會應數。呢個譬如係咩啊？你嘅愛人㗎，你點叻極即係你就算做韋小寶都係7個老婆啫，但係一樣嘢好正常地你有7個老婆，你都冇時間聽我講書啦，係咪你嘅愛人佢本身係一個好正常嘅大部分啦，攞大部分嚟講啦我知你可能係特別風流，或者特別有豔遇，但我想講就係你個愛人係咪 keep 住一個先咁係咪你啲平輩個個都肚痛啊？咁你唔係好恐怖？你帶住一個，你係擁有一個2，你個尾二個 number 係2號，咁你行近邊個朋友度，邊個朋友都病？唔係係最主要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一啲真係會 stable， 即係會 keep 住喺你身邊嘅人咧嗰啲就會有機會應數。呢個譬如係咩啊？你嘅愛人㗎，你點叻極即係你就算做韋小寶都係7個老婆啫，但係一樣嘢好正常地你有7個老婆，你都冇時間聽我講書啦，係咪你嘅愛人佢本身係一個好正常嘅大部分啦，攞大部分嚟講啦我知你可能係特別風流，或者特別有豔遇，但我想講就係你個愛人係咪 keep 住一個先？記住一樣嘢，老婆得一個嘅，第二個叫妾最叻極你係3妻4妾嘅啫，有7個 quota 但係調翻轉，我想講你嘅愛人或者你最錫嗰一個就係會或者經常好正常，你都係一夫一妻制㗎啦。你嘅另外一半佢會比較蠢，身體差，同埋唔注重健康。呢啲因為呢個新聞係穩定，比較穩定嘅朋友係人過水流柴，會好多時會出入走嚟走去，所以你要注意翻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呢個講緊係你嘅愛情你嘅愛情觀仲有一樣嘢係啦，就係用緊如果尾3呢個號碼嘅人咧嘅愛情觀係點樣嘅咧？呢個都要關注翻過，因為點解你嘅愛情觀都會出現咗呢個文室嘅喎乜嘢執着譬如咁講我要嗰個我要我女朋友嫁俾我，一定係黃花閨女嘅。今時今日我唔知做唔做到啦但係調翻轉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咁同樣。你會遇到另外一半對你都好執着嘅喎你冇1000萬身家，你唔好走嚟追我，或者一樣嘢幾時結婚你買到一個5000尺嘅單位住嘅時候，我就先至嫁俾你，即係都會有呢啲咁嘅文室嘅情況嘅喎。好啦，再講啦
食即係跟你揾食嘅人啦。如果2號跟住即係唔使講噶啦，你話俾你遇到嘅同事啊，跟你嘅下屬咧都會容易蠢啊、迷失嘅。會唔會身體差咧？成都會有咁嘅機會。咁即係換句話講，你會招惹啲咩咧？你嘅同事，即係你啲下屬，你嘅下屬嘅同事，包括埋咧你嘅下一代。簡單地嚟講就係同個下字有關啦。個下字就係下屬啦。同埋仔女。呢啲係你嘅下一代嚟嘅，佢哋就會有呢個蠢、迷失同埋唔注重健康呢個情況嘅。好啦，再講就係咩咧？就係如果咧你個財富位尾5就代表你嘅財富位，你嘅錢財位啊。你對揾錢係好執着。簡單啲嚟講咧，我有一個形容詞咧，就叫做孤寒嘅。因為點解啊？因為你都唔知道幾時，或者咁講係咪真係孤寒咧？係你內心可能真係即係用呢個電話嗰個人，佢內心真係未必係孤寒嘅喎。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佢唔知幾時應該要使，幾時唔應該要使，因為佢係腦唔通啊！因為你記住呢個係泥嚟㗎，泥嘅其中一個功效咧除咗孕育之外咧，土嘅特質，泥土嘅特質就係咩？其中就係阻住啲水啊！即係換句説話講，其實你會堵塞咗咯，堵塞咗啲咩啊？堵塞咗你揾錢嘅智慧咯，堵塞咗幾時應該使錢，幾時唔應該使錢咯，又或者係呢個叫做咧賺錢嘅能力都會因為咁樣堵塞咗，或者甚至乎好迷失、好蠢地去處理你嘅錢財嘅。好啦，六就係咩咧？六就係講緊係健康啦。咁即係唔使講啦，呢啲人咧就真係好容易有個菌病嘅。即係最普通嘅菌病係咩啊？傷風感冒咯。男士就會容易有皮膚病啦。女士就會私處發炎或者係嗰啲叫白帶或者叫痕癢呢啲問題咧都會偏向比較多嘅。尾6係代表咗健康啦，尾7係代表咗逆位，逆就即係代表咗外地。好啦，亦都代表咗係咩啊？係代表一個人咧佢嘅適應能力亦都代表咗改變。咁即係換句説話講，如果二仔咧喺尾7呢一個位咧香港電話咪好多92、62字頭啦，咁你可以預咗一樣嘢就係咩？就係尤其是係92佢哋要去改你不如殺咗佢好過。因為點解咧？佢嘅思想、佢嘅適應能力係好迷失甚至乎係咩咧？直接啲講就係咩？就係佢個容易個頭有病因為你記住，我哋所有嘅人嘅改變咧，都決定要由咩開始啊？由大腦開始。如果佢大腦根本都唔願意去接受呢一個叫做都帶住有一個二黑，俾啲泥去塞住咗佢咁上一集都講過一樣嘢啦土最大嘅其中一個功能就係用嚟制止呢啲水啊嘛。土制止咗水嘅話，啲水咪唔流通咯。而五行之中，我哋水係代表咗咩？代表咗智慧。一個人如果個智慧去堵塞咗嘅，咁係咪等於個頭有病啊？不過未必係一個叫做菌病咁解啫嘛。佢個病係病咗咩即係我成日都話個人係咩？個腦塞咗咯好啦，如果尾8咁手提電話就比較少。但係咧，如果喺我哋香港嘅家居電話咧，尾8好多時咧都會有呢個2字頭嘅。2字頭係代表咗乜嘢啊？2字頭就係代表咗係貴人咯即係換句話講，貴人係咩啊？即係嗰啲叫做咩啲 supporter 啦，即係會約走嚟幫你嘅人嘅。呢啲幫你嘅人嘅特質係咩咧？佢心地就好好，不過能力就有限，所以你吸引好多嚟幫你嘅人咧嘅能力都有限。我唔知道係咪當時嘅管理王朝就想我哋香港就唔好過於其他嘅目的啦定係或者真係咁啱線啦但係如果有機會咧，你呢一個 number 咧呢個 number 係2字頭，除咗我哋香港之外咧，廣東省咧國內電話咧都好容易喺尾8呢個數目字都係一個2字頭嘅。咁所以換句説話講咧咁我哋廣東人或者我哋廣東省係咪真係咁巧？我哋全部都要食自己咧，都要幫我哋嘅人咧都比較蠢成不過我哋記住一樣嘢就係咩？就係其實咁有冇一無是處咧記唔記得我解釋二仔嘅時候咧？二仔有一個特質就係咩？就係二仔係好幫
好容易係幫人呢個喺家宅入面，因為二仔亦都代表咗阿媽，阿媽係會為你默默付出嘅。你會咧，你呢啲二仔喺尾八位嘅話咧，有一啲貴人會幫你，不過佢會係咩咧？佢唔係叻嘅人或者可能都係一個文室嘅人，或者佢係一個咧付出偏向佢中意付出勞力嘅人亦都唔係咁中意用智慧幫人去解決問題嘅。佢可能佢叫佢擔抬，佢都肯嘅。即係唔好講到即係二仔一無是處啦。其實二仔有個好處就係咩？就係阿媽錫住你咯。不過你會唔中意阿媽煩咯。好啦，尾八係二字嘅話，咁即係換上咁代表咗就係呢個貴人幫你。呢個貴人嘅特質係咩？你可以話佢係一個叫做默默耕耘嘅，亦都唔係一個特別係聰明或者咁好簡單嘅嘢。有時你覺唔覺得阿媽係真係為咗食個仔都好盲目咁就話聽緊堂嘅有冇啲阿媽喺度在場你咪諗下，你為個仔係根本上就係你好執着、好盲塞地為佢付出咯。好啦，尾九係代表咗權力。好啦，如果二仔咧喺個權力位嘅話咧，其實咧你會叫一樣情況就係咩？就係你跟到你嘅 leader或者你嘅上司佢都係一個嗰兩個字濕同埋蠢咁冇辦法㗎啦如果你或者調翻轉呢個位置有冇機會有個二字咧？香港電話就比較少啦除非你個電話係三字頭啦，記唔記得喺虛擬數入面8呢個係3嘅話，呢個咪2咯，咁你個權力位就會有呢個情況。所以換句説話講咧，你唔覺得咧？某程度上嗰啲三字頭嘅電話咧打嚟咧 call call 咧，你覺得佢好似重複撞響嗰啲嘢咧你有陣時有冇覺得佢好似有啲蠢嘅感覺咧？覺得呢樣嘢咁事實咪蠢？咁可能公司規定啦，成咁公司規定咁，即係佢間公司嗰個領導都仲係用緊一啲可能好舊有嘅方法，講緊可能係20年前嘅 call call 方法嚟去處理咯。即係簡單記住一樣嘢，二仔除咗係3個字可以代表晒，就係病、蠢同埋失。睇完呢一個影片咧，你好想咧 Ken Sir 咧為你去設計一個電話號碼咧，心想事成嘅話咧，你可以透過片尾嘅聯絡方法咧，就聯絡翻 Ken Sir 啦，可以嗎？又或者咧，無論你係想問課程定係想我幫你設計，透過 WhatsApp 同埋微信可以聯絡到我啦。下一個 video 再見大家，拜拜。